哎呀，今朝咧業主鬧到我面皮咁，既然賣唔出去單位，咁我乾脆攞2套單位落嚟租算啦，一口價700蚊，包埋物業管理費，實收嘅話最多可能去到5嚿零水。咁呢2套單位到底靚唔靚呢？我哋跟住鏡頭上去了解下先。等我哋依家入嚟咧，呢間屋去了解下呢個戶型先嚇。基本上咧，水藍天同埋海雲天嘅戶型都係一樣嘅。入門口位置咧，亦都係一個灶台，開放式嘅，咁只可以使用電磁爐。咁呢個位咧，業主就匹配咗一個雪櫃啦。正常如果假如煮食唔係咁多嘅話，基本上都夠用㗎啦。跟住側邊呢個位置咧就洗手間同埋呢個淋浴間嘅位置啊。呢個係屬於一個中間嘅呢個洗漱台啊。基本上都齊㗎，有一個獨立嘅門口位。入嚟睇下房間呢個位置，一個大衣櫃啦，再加埋呢張1.8米嘅大床，有床頭櫃啊，一個人住或者2個人住其實完全夠用㗎啦。咁梳化嘅位置咧亦都擺放好啦，有個茶几、電視機櫃。咁依家現時咧呢個座向咧就望翻住我哋依家現時嘅個半海雲山方向啦，同埋咧呢個山南海方向嘅。咁依家現時呢個位置就3期啦。整體嘅情況就係咁樣。我哋再繼續睇翻下一間先。咁呢一間咧就另一間嘅單身公寓嚟嘅，同樣咧入門口位置咧亦都係屬於一個開放性嘅廚房嚇，有埋電磁爐噶啦。咁右手邊咧就係我哋依家現時嘅洗漱台啦，左手邊呢個係位置沖涼房，同埋我哋依家現時嘅洗手間區位。咁成個單位咧，我哋喺交付之前咧，亦都會重新搞一次乾淨嘅衞生。雪櫃位咧亦都預留咗啦。呢張床咧就細啲，就去到1.5米嘅嚇，一個人瞓或者2個人睡，慢慢睡都夠用噶啦。咁梳化啦、茶几位啦、電視機啦，咁送埋盤呢個盆栽俾你，有咩所謂呢？咁再加埋咧呢個位置咧係正睇翻社區入邊嘅泳池位嘅，咁景觀視野都係非常之好啊！睇到未？採光又好，通風又好，視野又好，都 OK 嘅。洗衣機位亦都預留咗啦。咁今日同一個業主嘅2套租房咧，我哋已經睇晒啦。你啱唔啱心水呢？啱心水嘅隨時可以聯繫我嘅，WhatsApp 又得，或者大陸嘅 WeChat 又得。咁今日咧，我哋2套租盤已經睇到呢度啦。下一期咧，我哋同大家介紹翻啲買賣盤。關注威文，了解最新資訊。拜拜。了解咗咁多，點個關注先嚟。